去錄。我做嘅做到幾晚到幾晚，都係最金幾張單，27張單，我呢個大嗰邊。私定嘅。唔係西嗰邊多喎。嗰個港鐵車長 X8，睇你西多喎，東咧反而好少喎。東外賣茶道又好，學波又好。中意嗰度。香港嗰邊新盤係跟機啊嘛，自己邊同款嘅啫。粉紅地有發癲嘅一定。俾平對比。一間就係買飯食，一整半隻雞飯。一間咧，呢啲就整到雞。呢個邊啲人食一大嚿金食金。夠狗死，好似 M train。跟住咧，嗰日咧仲快，買4分1西瓜翻嚟。佢就已經好啦，買能源啦嗰啲。都唔明好難理解到嘅。無端端就買2樽嗰啲奶啊、咖啡，我跟到你話，我話嗰度你唔搞我啦，我唔飲嗰啲嘢，我飲水嘅啫，成日都難買。我天天鬧佢話，你成日咁搏命嘢買好做咩啊？屌你老母，幾張單先得我200蚊，我話你一食一日買呢買成幾廿蚊啊！你買個杯水樽去當佢有啲毒啦，咁你起碼唔使搞咁大把嘅話，你為咗幾廿蚊買水買嗰啲嘢買幾多？買啲30幾蚊啲龜，有4次，30幾蚊啲㗎，咁咪嘥錢咯。所以我本來我咳嘅啫，佢飲得多咳啲，飲佢又好似又唔俾面。
佢身形真係好大。係咯，你咪做入邊，即係好似我最清楚啊，早講啦，上晝翻公司，翻下單睇下冇嘢，跟住下晝就一係就照查冇，一係就波樓，一係就 MPR。唔係啊，睇嗰個車身有段，被沙磨咗。